但係嚟緊呢個生肖咧，就幾粒星咧就爆晒燈咧，就第列呢一個12生肖嘅冠軍啦。狗啦喎，係啊，狗啦，咁啊狗嘅生肖咧，係恭喜你啦！咁喺2025年蛇年咧，你就係位列12生肖嘅冠軍，恭喜晒！哇勁啊！因為古天樂係狗喎，我哋希望啊古天樂咧喺2025年咧係能夠佢啲電影咧全部都賣座，而且咧又係億億聲啦，好嘛？咁我哋香港係有係啦，係啦，佢而家拍嗰啲應該都係勁嘢嚟㗎啦，不過真係等緊出集嘅啫。咁希望蛇年咧就古仔咧就應該希望佢出幾個勁嘢。哇！阿家姐原來阿陳曉華係屬狗嘅喎，陳曉華而家佢起得好勁喎。佢好旺，佢好幾套做主角都做得非常之佢當年咧，我喺無線拍嘅時候咧，我幫佢睇過啊嘛。係我當年已經預言佢係不得了嘅。哦，但係當時我都鼓勵佢㗎。你如果記得你有份嘅嗰陣時喺度，係仲有我幾個講者啊嘛。係啊，你有講話，我話佢好勁，好勁㗎。咁我都睇好佢，同埋佢人本身都好好。好好啊，人好好。佢靚得嚟個人好啊。我都好中意佢㗎。又問過佢中意邊個阿姐啊？佢話嘉燕姐。穩陣啊嘛。咁我都好多謝佢。咁嗱，仲有咧就係袁彬啦。係呢個係孫藝珍個袁彬啦。係啦，彭于晏。彭于晏係紅到不得了嘅，其實。衛蘭啦，李佳芯都係紅啦。咁都係鼓勵咧屬狗嘅朋友啦。咁身邊旁邊嘅朋友，如果你屬狗咧，其實即係代表住喺2026年咧，你其實可以大膽的咁多。個意思就係因為你有嗰個紫微龍德嚟旺你咧，你係不得了之外咧，嗱，聽住未婚屬狗嘅就要留意啦。因為12生肖咧得一個生肖咧係紅鸞星動就係屬狗。哦，係啊。家燕姐係聽過紅鸞星動呢4個字啦。紅鸞星動嘅意思咧，即係會結婚嘅。係。咁所以屬狗嘅朋友，如果你本身已經拍緊拖咧，2025年咧，其實就最適合係結婚，即係適婚之年，係因為紅鸞星啊嘛。係。好啦，第二樣嘢就係話呢個屬狗嘅人咧，行呢個紅鸞運咧，係代表呢一年咧係容易有 BB 嘅。因為紅鸞星除咗代表結婚咧，又係代表有 BB 嘅。但係佢呢個紅鸞星同埋呢個紫微龍德影響屬狗之外咧，狗咧係叫做戌土咧，又係代表成功嘅成字，又係代表新城嘅城字，又係代表即係呢個字啊，即係新城咧都係行紫微龍德同紅鸞啊。哦，係喎。所以新城電台咧喺2025年咧一定有新嘅氣象啦。哇，好嘢！新嘅氣象，第一紫微龍德嚟，咁啊梗係有運行啦。紅鸞咧就真係，喂，你哋又留意喎，睇啲同事喎，有邊個未結婚嘅咧？全部都話要擺酒請飲喎。紅鸞星動啊！我隔離呢個着晒粉紅色係咪？咁仲有粒星係靚到飛起啊，叫暗樂。以前我講過啦，另一個生肖有嘅啫。今次呢個狗又有，哇！咁屬狗你贏晒啦，有紫微龍德，有紅鸞，有暗樂，暗樂啊暗中有錢。哇！咁啊真係勁啦，財運好，係啦，人緣樣樣好，身體又好啊，又可以添丁，因為紅鸞星係添丁啊嘛，係嘛？紫微龍德差唔多，你一嚟嘅時間乜嘢都擋晒嘅，好犀利，冇嗰啲空星唔使睇嘅啦，唔使講嘅，嗰啲咩小號星，小號星未破財嘅，消費啊大佬，唔係破財啊，即係使錢啊，使得開心啊嘛，係咪先？咁啊，所以屬狗嘅咧就好好啦。咁啊，頭先我哋講到咧，因為個狗就係個戌咧，係影響阿成仔啦，影響阿新城嘅城字啦。咁啊，如果你本身咧係萬里長城嗰啲地方都係代表旺喎。所以咧，我哋睇到萬里長城嘅圖啊，萬里長城嘅嘢都係旺嘅。所以突然間呢一年咧會走咗個萬里長城呢個意念出嚟。咁所以我哋都會見到領導人後邊咧都會掛幅畫咧係萬里長城嘅。係啊，所以個城字好旺嘅。所以你話成城嗰啲咧。就真係會得㗎啦，double 添。雖然佢唔係呢個生肖，但係佢因為本身嚟講咧，都係同蛇年有關，所以造成咗咧，即係呢個都好犀利啊。所以成城咧，或者你個仔個名有個成字咧，都會有呢一種影響喺度嘅。咁當然我哋講到咧12生肖咧，就最驚一樣嘢就叫沖太歲。
沖太歲嘅意思咧，就即係話今年係蛇年咧，就沖嗰個豬啦。咁所以豬係生肖啫。咁姓朱有冇沖咧？其實都會沖嘅喎。係咩？姓朱都沖埋嘅喎。係啊。所以佢姓朱都叫太歲嘅。咁你屬豬就太歲啦，就真係要拜太歲啦。咁呢個係中國傳統文化啦。咁其實係一種心靈治療嘅，即係俾自己有個心理安穩啲。咁咧通常咧犯太歲嘅人咧就要做一樣嘢，就係年30晚咧上頭炷香。個意思就係攞個頭彩啊，係即係唔使真係第一個嗰個嘅，即係嗰個時辰入邊係咪11點到1點咁都得啦。咁即係唔使同阿夏慧姨去嗰度咩黃大仙，即係佢排一晚嗰啲唔使咁。佢哋而家興嚟我嘅佛堂都得嘅，唔好意思賣廣告。好啦，咁啊無論點都咧，呢一個屬豬嘅朋友咧就行一個咧係叫做沖太歲，又就歲破啦。佢最唔好咧，逢親太歲咧，佢永遠黐住一粒星叫大耗星。大耗星即係使錢，同埋被欺騙。而家騙案勁啊，俾人呃錢添。即係話犯太歲嘅人咧，就係最容易俾人哋電話嗰啲騙案，係唔見錢啦。所以即係話要寫張紙喺自己個手機度咧，就係唔好轉錢4個字啦，你明唔明啊？轉親錢都大件事啦。咁所以呢個係真係屬豬嘅人要特別小心啦。咁啊吉星咧，佢啊當然有驛馬星嘅。呢個驛馬就唔係好咯喎，即係話因為佢係沖太歲，咁你沖太歲就一定沖隻腳啊嘛，咁你去驛馬會沖你隻腳，你咪會跣低，會跌親咯。咁所以屬豬嘅人今年其實唔係好推薦佢去旅行嘅時間參與一啲危險嘅動作。即係驚有危險。你譬如話嗰啲咩灘啊，嗰隻船咁衝落嚟啊，或者吊喺個天空度啊，或者咁樣飛落嚟嗰啲啊，咁嗰啲就可免得免啦。高處莫臨，即係唔好企喺啲高處嘅地方。咁啊有國印貴人嘅，國印貴人即係代表咧都係吉星，帶嚟權力嘅吉神。持管星咧即係講嘢特別叻，而且咧如果係從事即係影視圈啊要講嘢嗰啲咧，特別有呢粒星嘅加持啦。咁但係無論點都好咧，就係有個欄杆星都係代表官符啊。但係官符咧，我就要講一講嘅，因為今年蛇年咧叫天羅地網。天羅地網你一聽都知道咧，就以前咧就係一個即係專係警察去捉人啦，係天羅地網。今年係行天羅地網嘅意思咧，就係話會有人犯罪，但係又有人捉到佢，而捉到嘅機會高。咁即係話天羅星啊嘛，天羅星即係我綁住嗰個天羅地網，你冇得走啦咁樣。咁所以2025年咧，所有會犯法嘅人咧，全部都會係繩之於法啦。呢個天羅地網走唔甩㗎啦，走唔甩㗎啦。所以唔好做，好犯法啦！喺呢個蛇年係咪？冇錯冇錯，即係拉好多人，捉好多人啦。所以蛇年咧係大驛馬，咁所以咧家姐我都行驛馬星。個原因就係新光咧，就3月3號咧。就要告別，係喎，好多人想知喎，真係告別啊！大師有冇機會係咯留低啊？我哋由細睇到大。而家到3月3號咧，即係仲有一段時間。咁啊，新光喺過去咧嘅歷史咧，就永遠喺最尾嘅時間咧，就會衝一個白武士出嚟嘅。即係12年前我都做咗個白武士，就係嗰日咧，佢哋喺度做紫呔記，就個個喊晒，就西央娜娜新光啦。咁我就嗰頭咧就去個業主嗰度，就寫封信俾佢。就好感動嘅信，咁佢睇完咗之後咧，就我話我用100萬幫你做，咁佢咧就好啦，我做俾你啦。100萬喎！係啊，咁當時我就係諗住去拯救新光啦。咁咧就所以去到 last minute 咧，我哋嘅戲院啊，黃經理咧就上去嗰個舞台度話俾啲觀眾聽，你唔使驚啊，睇紫呔記睇完仲有得睇啊？點解？因為我哋續咗約啦咁。哇！全場鼓掌，有啲人喊。會啊，真係。咁我都希望。即係新光多次都唔會倒閉或者唔會係玩完咧。3月3號咧我都唔知啊，但係今次咧玩完嘅機會係高嘅。點解？因為係教會買咗。咁佢買咗咧，佢就希望變咗個教會。咁你變咗個教會，家燕姐都知嘅。做粵劇咧就要拜華光師傅。咁即係基督係啦，教會就唔會中意你擺個神喺度，咁你唔擺個神，我哋又點做粵劇呢？咁所以呢樣嘢我哋都係不斷同佢傾，
但係而家都係悲觀嘅。嗯咁所以呢，喺呢個3月3號之前呢，我係特別係編埋咗3套粵劇呢，就係俾大家作最後嘅懷緬。咁啊最尾嗰套當然呢，就係大家好矚目，叫做《小平你好》。我就啱啱今日呢，即係啱啱就當我哋搞完個劇本出嚟呢，就係講鄧小平同阿戴卓爾夫人喺北京嗰度去舌戰群儒喺度傾偈，香港前途嗰場戲，用粵劇嚟表現。之後佢就出嚟撲一撲，嗰場撲呢都要用粵劇嘅功架嚟去演戴卓爾。咁所以個個都話：喂，粵劇特朗普好想睇，但係冇飛啦。但係小平你好而家呢都一樣係冇飛㗎啦，所以大家都要搶啦。點解？睇完之後呢，就睇埋新光3月3號呢，係同一晚，就睇埋嗰個落閘嘅儀式。我都要落閘啦，咁所以呢，就熄燈兼落閘呢嗰晚。咁所以最近呢，就好多攝影嘅人士呢，就話要嚟新光，又話要拍紀錄片，又話要影相去紀念咯。咁又有啲人導賞團喎，我知道。係啊，咁呢，就第一呢，就內地啲團呢，就組團嚟香港啦，要睇新光嘅即係最後呢2個演出啦，裏邊有金玉觀世音啦，咁啊香港好多佛教徒呢，又指明要睇呢套戲，咁亦係有比丘尼咧同埋比丘呢，都話要嚟睇呢套觀音，咁因為粵劇觀音好少嘅，咁佢哋就好想嚟睇。另外仲有一套呢，就好緊要啦，就叫做《秦王萬疆》呢，就係內地嘅粵劇嘅老官，好多退咗休㗎啦，好似歐海明啊、黎耀星啊、黎俊升啊，同埋阿蔣文端嗰啲呢，其實全部退晒休啦。但係呢，好似阿彭志權嗰啲，都話要嚟新光。個原因因為佢哋第一次演出喺新光，所以佢哋係啊，佢哋話要落嚟演嗰個《秦王萬疆》嗰套戲係好好睇，咁所以呢，就全部落嚟，所以相信個場面都咁。係，即係其實一個新光係真係一個歷史嘅見證，我覺得真係要保留啊！如果唔係香港冇㗎啦。好好嘅共同。另外你哋家姐一定記得呢，以前我哋武興星期6晚呢，有一個叫午夜場11點嘅，咁嗰陣時千人戲院㗎嘛。新光呢係千人戲院嘅星期6晚嘅午夜場呢，我哋今年過年前將會演1晚。咁你演咩呢？就演我啱啱完成嘅《大迷信2025年》嗰套戲。咁所以呢，就叫做愛恨日本者嘅妖精。點解個名咁得意呢？原來成套戲呢，就話俾你聽，你去日本旅行嘅時間呢，原來你墮入咗日本好多啲符法古靈精怪嘢呢，你唔知嘅。成套戲你去睇呢，你要知道原來日本咁多嘢你唔知，所以你下次去日本呢，你係醒目啲啦。哇！呢樣嘢一定要知道。即係點解我哋去到日本好似咧好迷佢呢啲嘢？係啦，所以你諗下大迷信加日本，咁你諗下套戲叫愛恨日本者嘅妖精。我可以講個名，可以睇一個午夜場喎。而家睇午夜場就係睇呢套。哇！但係大師啊，其實關於新光戲院咧，咁多年嚟咧，你嘅經營之下咧，係好多故事嘅。冇錯，我好希望我一日再請你上嚟，同我哋大家分享下，同埋介紹下嚟緊嗱，好短時間啊，係好唔捨得啊。咁有啲咩節目咧，就大家都一齊去欣賞啦。係好啊。不過今日咧，好多謝你喺呢幾個禮拜同我哋分享咗咧2025年咧呢個12生肖嘅運程，等我哋啲聽眾知道晒點樣可以咧就係趨吉避凶，冇錯迎接呢個新嘅好嘅一年，行呢個好運咁樣。冇錯咁啊多謝你哋啦。咁啊首先就係12生肖咧，再最後一次先問我要報道啦。排第1名嘅係屬狗，排第2名嘅屬老鼠，排第3嘅係馬騮，排第4嘅係龍，排第5嘅係牛。咁其他啲我哋又唔報啦。咁但係最少呢5大咧，都係屬於喺2025年咧12生肖裏邊咧係可以大膽少少，可以進攻噶啦，好嘛？咁啊有機會再同大家講多啲咧，有關於咧中國命理同埋術數風水嘅知識，咁大家可以運用喺生活上邊咧，為大家過一個美好嘅2025年啦！好，多謝大師，多謝大師，多謝雞。